喂，送份嘢俾你啊！咩啊？咁啱嘅，我都有啲嘢想送俾你喎。咩啊？喂，黐線！呢度好多人啊，你快啲起翻身先啦！哎呀，你認真㗎？我哋而家仲讀緊書啫喎，會唔會有啲早啊？係啊，我認真㗎，綁鞋帶啫嘛。好心你啊，瞞住你女朋友同我偷食，你就唔好玩到咁大啦。哎呀，唔好亂講嘢啦。咩啊？不過咧，我都真係有份禮物想送俾你嘅。真定假㗎？梗係真㗎啦。當當，你睇咩嚟？吉盒嚟嘅。吉盒咪唔好要咯，我留翻自己用下法。喂啊！咁有咩表示先？唉，傻仔！喂，打我傻仔！喂，傻仔！